請問呢個係乜嘢？呢個係蝦餃。早晨，請問飲咩茶？我飲鐵觀音，唔該。你好，請問呢個幾錢？腸粉3蚊一碟，好貴啊。你好，請問點稱呼你啊？我嘅名係亞珍，好開心識到你。得閒飲茶啦。我掃你嘅微信二維碼啦。嗰位係我哋嘅老細。我學緊粵語，請多多指教。嗰位係我學緊粵語。唔該，請問電梯喺邊度？電梯喺嗰度。唔該，請問呢度有冇便利店？呢度有一間便利店。請問售票處喺邊度？唔好意思，我唔知啊。去廣州塔大概要20分鐘。我哋今日去上下九行街啦。請問呢度離越秀公園有幾遠？由呢度轉右，行差唔多200米就到。喂，你喺邊度啊？由呢度轉右，行差唔多200米就到啦。喂，你喺邊度啊？我搵唔到你噃。弊啦，我搭過咗站。呢個係我阿爸。我阿嫲之前喺香港做嘢。我阿婆比我阿公後生。呢個細路係唔係你細佬？阿強而家唔係亞珍條仔，佢哋掟咗煲。你點解嚟廣州呢？因為呢度有好多好嘢食。你知唔知阿強今年幾大啊？阿強今年23歲。亞珍犀利啲，佢比我哋老細仲有米。你識講白話，咁犀利。我之前諗過做老師。亞珍而家嘅夢想係做歌手。我阿哥啱畢業，而家喺銀行實習緊，華仔做生意好勤力㗎。你係咩專業？我係會計專業，之前喺美國讀書。你幾時過嚟同我哋食飯啊？靚仔，可唔可以攞多2對筷子？唔該，要半隻白切雞。我好肚餓，叫多半隻燒鵝得唔得？可唔可以俾多張凳我哋？你帶咗身份證同港澳通行證未？你哋安排好聽日晏晝嘅節目未？華仔幫我哋買咗觀光渡輪嘅飛。尋日晚黑我哋去咗維多利亞港睇風景。聽日同我一齊去公館睇演唱會啦。我哋已經喺香港玩咗好耐啦。我哋等陣去商場買衫。你要唔要去試身室睇睇呢條褲？你覺得呢對鞋點樣？呢對鞋唔係好啱你噃。你而家呢件紫色嘅大褸好有型啊。呢件衫好核突，我諗住攞去退貨。你鍾意捉棋定係打機？我對打機冇興趣，對捉棋有興趣啲。我有一個足球，我哋踢波啦。放工啦，我哋去唱歌啦。我平時鍾意學下語言。你話阿強幾衰，玩啤牌都要出嗎？你點解睇起嚟咁攰嘅？你成日打乞嗤，係唔係花粉過敏啊？我唔知我對乜嘢過敏。醫生，唔該你睇下我嘅牙。我之前跌親隻腳，而家仲未好。你條脷咁紅，應該係熱氣。生，你推介下茶餐廳啦。嗰間茶餐廳嘅凍檸茶好正，嗰度嘅菠蘿油先至抵。唔該，要一碗細蓉。我要食晒啲雞蛋仔。呢個雪糕甜得滯，我有啲食唔落。今日咁焗，我哋嘆冷氣啦。我要攞嘢，你幫我擔遮得唔得？打颱風嘅時候成日行雷落暴雨，出面好凍啊，記得閂窗波。到咗春天就會落雨粉。
回南天天氣潮濕，啲衫點樣曬都唔乾。一家人最緊要就係團圓啦。喺廣東有乜嘢慶祝新年嘅節目呢？年年春節我都去行花街買鮮花，春節梗係要貼揮春啦。團年飯食魚有年年有餘嘅意頭，恭喜發財，利是逗來。我有啲發燒，個頭好暈，你有啲打乞嗤，要食啲藥先得。食嘢之前要記得洗手波。我今日喉嚨痛，我哋唔打邊爐得唔得？出街嘅時候小心啲，唔好中流感波。老細，唔該你幫我清下呢啲蝦，而家增1兩就6斤啦，今日啲蔬菜，而家增1兩就6斤啦，加多啲啦。今日啲蔬菜靚過尋日嘅，我覺得芒果好食過車厘子。老細，唔該幫我攞多牛肉。老細，唔該幫我攞多牛肉。呢隻魷魚腥過嗰隻波。亞珍好得戚，因為佢尋日彩票中咗獎，啱啱突然間行雷，好得人驚啊！嘉欣個銀包跌咗，唔怪得佢咁嬲。我好想喊，唔好喊啦，我哋去食啲好嘢啦。